上一次喺 KK 嘅 seminar 咧，就同大家講過下睇大家對 MA 嘅睇法啦。咁發覺每個人用 MA 咧都有佢嘅唔同嘅睇法啦。咁之後我講過有關於原來 Al Brooks 咧佢會點樣去利用條 MA 線嘅。咁我都收到啲 PM 咧，咁大家都好話，我冇抄到 notes 喎，所以我唔係好記得啊，可唔可以講多次咁樣？咁我不如喺度再同大家分享下啦。咁一般人用 MA 同 L Brooks，如果你睇開price action，你見到有好多時裏邊都有一條 MA 線裏邊嘅。咁其實係咪真係佢淨係用一條 MA 線，或者擺好條 MA 線？Daryl Guppy 佢用好條 MA 嘅。咁佢係點咧 Al Brooks 咧，佢通常咧會要加多條小視圖 MA 裏邊嘅。咁 before 我哋講之前，我哋睇睇嗰個 moving average，即係個 MA 咧，其實係咩啦？咁其實就係、佢只不過係 take 一個平均數。咁個平均數係點？平均價錢，你抽20支巴，當你5分鐘裏邊抽20支巴嘅話，然之後係將個價格除翻20嘅話咧，就係、佢哋將嗰個價格咧點一點喺個圖嗰度，咁你跟住再數20支巴，又再點一點嘅話咧，結果就會出咗條線出嚟。而嗰條線咧係一定係20支巴 delay 嘅，係 lagging 嘅。咁但係好多人話，喂 MA 好慢喎、其實冇乜用啦。當你見到嘅時候，可能都變咗啦。咁你可以咁講嘅，有啲人中意睇MA cross 啊，即係佢哋啲交叉啊咁樣就買交叉上佢就買上啊，交叉落佢就買落啊。咁我覺得就 MA 如果你好快嘅話咧，MA 唔係我嚟估嘢嘅，MA 係睇嗰個價錢，啲人接受又唔接受。有啲人會用嚟可能當係trend line 咁用啊，因為可能佢哋覺得其實都差唔多啫。as long as我見到個 trend。或者佢一路都唔破條 MA，咁我當佢就喺個 trend line 裏邊運行啦嚇。咁跟住你睇到除咗佢即係你要睇佢基本上係，如果一路都唔破條 MA 嘅話，即係你可以當佢係啲人接受嘅價錢咯。咁俾個例子你啦，好似喺好多年前喺 Brisbane 曾經試過Brisbane 首先講講。咁佢嗰度我講澳洲先，澳洲係一個農產國家，即使換句話嚟講咧，你唔可以入口啲生果入去嘅。咁即係換句話嚟講咧，嗰陣時佢哋嗰啲蕉9毫子一公斤啊。咁自從一次打風之後咧，嗰啲蕉好貴，因為冇得買啊嘛，咁你又冇得入口。咁突然間咧，嗰啲蕉咧，巴你講你唔信啲農夫咧，就擺到嗰啲蕉咧。15蚊一公斤，咁結果呢，咁梗係唔係個個去買啦？啲人可以唔食嘅啫，係嘛？但係都有人買。咁但係後尾呢，就咁發覺呢，去到咁貴冇人買呢，咁回翻落去呢，2.9毫價一公斤呢，就有人買喎，係長時間都有人買。咁我睇翻呢幾樣嘢啦。如果我哋喺嗰幅圖裏邊畫嗰啲蕉嘅價錢喺度。佢哋15蚊冇人買，即係衝破條 MA，即係衝破咗個9個先嘅 MA，因為9個先接受噶嘛嘅價錢冇人買，跟住翻落嚟會 retest 一個價 test 翻，試下2.9毫9冇人買先咁樣，咁有人買喎，咁一路長時間啲人買，咁啲人即係如果你因為如果你 port 條 MA 係 delay 噶嘛，即係換句話嚟講，你一路都係會見到嗰個價錢嘅 MA 上下咁走，即係黐住 MA 咁行啦。咁即係啲人接受嘅價格啦。咁換句話嚟講，即係等同於有陣時你接受嘅價格，你唔可以短時間見到，你要長時間見到。例如好簡單，你20年前你見到一層600尺嘅樓，你話300萬，你覺得可能貴少少，但係問題呢就都可以考慮嘅嚇。但問題，如果你20年之後行咗咁耐個價錢，你再見一層樓係300萬600零尺嘅，你覺得好抵嘅嚇，因為你已經接受咗個價錢啊。而呢個價錢已經係
即係你越行得耐，你越見到個價錢耐，你就覺得嗰個價錢係能夠接受噶嘛，人嘅慣性嚟噶嘛，係咪？咁睇翻呢個幅圖啦，呢幅圖裏邊有兩條線咧，一條線咧就係其實係兩條都係20 MA，只不過咧紅色嗰條咧就係小視圖20 MA。咁點樣做咧？我一陣間會講俾你聽點樣做。咁睇睇個結構先，其實 MA 就好簡單嘅。MA 係咩意思咧？其實根本就係譬如你係20 MA 嘅話咧，基本上咧你就係數20支巴，你就跨一跨佢，然之後咧。佢呢20個支巴嘅價錢咧，然之後就除翻20，咁你就畫一點，即係當呢點啦嚇，咁係一點啦嚇，然之後又再喺呢度又再跨廿支巴，然之後畫一點，咁啊第二個價錢點啦嚇，如此類推，第三次係咁樣做，咁你發覺呢度3點嘅，咁其實一條線，咁其實每一點咧都係呢20支巴做出嚟一個價錢嚟嘅，一個 average 嚟噶嘛。咁畫一條線咯，如此類推一路咁計，咪有啲 MA 咯嚇。咁跟住我再睇下一幅圖啦，就係咁呢一幅圖咧，你見到就係一幅5分鐘圖嚟嘅，上面嗰條咧就係一條20 MA，下邊嗰條都係，但係問題上面嗰條20 MA 咧就係1小時圖嘅20 MA 嚟嘅。咁如果你點樣去做呢條線嘅話，我陣間講俾你聽。咁如果我哋數翻，再睇翻條線咧，其實呢一點嘅價錢，呢個 MA 線呢個價錢咧，就等同於之前嗰20支巴，take 個 average 除20，然之後就 plot 一條線喺度。咁嗱，如果我喺呢度由呢個其實呢幅圖就係今日7月29號開市嘅時間啦嚇，咁開市開呢個位啦。咁如果我數翻12支巴嘅話咧，差唔多等於到呢一度啦嚇。顧住佢咧，其實根本咧呢個就係1小時發生嘅嘢，係因為5乘12啊嘛，係嘛？咁其實如果我再睇翻之前咧，咁呢個係開市價啦，即係 open 啦，呢個就係收市，呢個就係喺第12支巴嘅 close 啦，係咪嚇？咁即係換過嚟講咧，個價去過咁高，亦都去過咁低。咁如果我咁樣講嘅話咧，我喺度咧基本上可以 plot 一條 bar 嘅，係一個 open 啦。high 跟住 low 啦嚇 close 啊 open high low close 一條巴，咁其實呢一個咧，你喺個裏邊聚集咗12支巴嘅話咧，就等同於一支時圖嘅巴嚟嘅。咁下邊嘅格都係啦嚇，12支巴嚇，咁你見到啊 open 啦，open 啦，然之後個 close 其實喺呢度嚟嘅，其實喺呢度嚟嘅 close。OK open。同 close 係 open 差唔多呢度，close 喺呢度嚟嘅。啱啱呢條線遮住咗啦，咁即係你可以 plot 到條巴出嚟。咁亦都係兩啲十字星啊。OK，咁特性係咩咧？你見到一樣嘢就係你留意翻呢一度啊，嗰個 high 嗰度咧係啱啱碰到條時圖嘅20 MA 嘅。咁即係咩意思咧？其實就係。L Brooks 會點樣用咧？咁佢呢一個係嗰個喺5分鐘圖裏邊接受嘅價錢啦嚇。咁好多時咧，如果你當佢 trend 嘅話，嗱呢度係一個 down trend 啦，好明顯啦，因為啲人係唔接受嗰個平均價係多過條 MA 線嘅。咁嗱係咪咁準就見仁見智啦嚇。越長我覺越長發生嘅嘢係越加準嘅。咁你睇呢度就係佢做啲咩嚟咧？就係其實咧，佢根本衝破條 MA 嘅話，咁因為你知道5分鐘圖係一班睇5分鐘圖嘅5分鐘圖嘅投資者啦。咁如果一個小時淨係睇小時圖去做交易嘅話咧，嗰班係肯定係比5分鐘圖長少少、長線啲嘅投資者係嘛？咁我發覺好多人其實係睇1分鐘圖去做交易嘅。咁當然啦，佢哋1分鐘圖1小時圖嘅人，佢都會有睇20 MA 啦嚇。所以佢 pop 埋呢條線落嚟，咁佢就會當呢條時圖嘅20 MA 當係一條 support and resist line 去看待。咁你知 exhaustion 嘅情況底下咧，基本上咧喺 exhaustion 嘅情況底下咧，嗱睇翻呢一幅圖啊，就係永遠都係佢會消耗上升或者消耗定下降咧，去到一個支持或者阻力點嗰度嘅。
咁你留意到一樣嘢就係佢啱啱就去到呢一個視圖嘅20 MA 嗰度，即是話咧，其實 Al Brooks 就留意穿咗呢條20 MA 嘅5分鐘嘅，咁我等 exhaustion 啦，等佢真係嗱呢個係 down trend 嚟㗎，係嗰個 down trend 嚟嘅。即係換句話講，如果佢買落咧，其實都係 with trend 嘅即係順勢咁佢升到邊度咧？咁佢求其佢攞個指標就攞個視圖嘅20分鐘圖去做呢樣嘢啦。佢穿咗呢度啦，嗱呢個好明顯嘅 exhaustion。如果你睇翻分鐘圖就好明顯見到 exhaustion 嘅，打上啱 retest 呢條視圖嘅20 MA 嘅線，sorry， 然之後就落去啦。OK， 嗱咁換句話嚟講就係冇乜巧妙嘅，就係佢只不過加條線落去啫嚇。呢個係個視圖20 MA。咁點計咧？其實就好簡單，其實就係如果5分鐘圖裏邊你用一條20 MA 即係20 period 啦，即係20支巴啦咁1小時圖有60分鐘，即係等於5分鐘乘12。咁如果用20乘12嘅話咧，20個 period 啊嘛，乘12嘅話咧，就等於240 period。即是話咧，如果我哋喺5分鐘圖畫一條20 MA， 當然係20 period 啦。但係如果我哋喺5分鐘圖畫一條時圖嘅話，你啱見到個關係咧，就你應該喺嗰度裏邊打咧240個 period。咁你就可以 plot 咗一條1小時圖嘅20 MA 咧，喺5分鐘圖裏邊用啦。